太私隱咯。情況大概就係咁啦。雖然仲係搞唔清楚係咩情況，你講啊。我諗住既然我哋嘅興趣都係整甜品，所以就想兩個單獨傾下偈咯。你就係因為呢個原因而捉走我啊？唔得嘅咩？唔係唔得嘅。係啦，空野原小姐，我可唔可以叫你做阿原啊？可以啊。你都直接叫我個名啊。你叫蓮蓬？唔係啊，係阿峰啊。阿峰，你私底下同活動嗰陣爭好遠喎。做得偶像，梗係要令到觀眾睇得開心先至得㗎嘛。不過而家呢個我都係真正嘅我嚟㗎。唉，把佢入唔到去啊。係啦，咁佢係你嘅桑葚小姐，應該話佢係我嘅徒弟定係我嘅拍檔咧？總之就係呢類啦。佢頭先整嘅乳脂鬆糕真係好好食啊！係阿峰你教佢整㗎？係啊，呢個係我其中一個目標嚟嘅。目標？因為我想令愛麗絲族都能夠體會到製作甜品嘅樂趣。我呢個人呢，有咩中意嘅嘢、開心嘅嘢，都中意同佢哋分享嘅，一齊玩開心啲啊嘛。咁所以，當我頭先喺錄影廠嗰度知道阿原你都係咁諗嗰陣，我真係好開心嘅。你哋都落場整嘅話，我諗一定會更加開心嘅。因為我哋唔係永遠都可以嚟到愛麗絲比亞呢度，總有一日會結束㗎。所以喺嗰刻之前，梗係唔想令自己留有遺憾啦。咁所以我喺未來嘅日子，都會同佢哋做多啲開心嘅嘢嘅，直到唔知幾時有一日，我真係要同呢度講再見為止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我都好想好似你咁。係啊，而家呢種咁嘅氣氛，叫我點忍心出手啊？過去先。